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日式慢煮烏頭。嗱，烏頭咧油份多，所以咧其實煮出嚟好香嘅，而且仲有啖啖肉咧，好多人咧都好中意食，仲要咧都 OK 平嘅喎。咁所以做一餐飯嘅餸菜咧係好正嘅。我哋即刻開始啦！不過開始之前，我有個告白要同大家講嘅，其實咧我係唔中意食烏頭㗎。點解我唔中意食烏頭咧？因為我以前細個食嗰啲烏頭啦，即係因為係細個種下嘅禍根同陰影啊，就係我出去食烏頭，每次咧都係食呢一個咩陳皮檸檬炆烏頭啊，咁我就覺得咧，哇好攞命嘅嗰陣味，我覺得好難食嘅，又酸又鹹咁樣，做乜嘢？跟住咧仲要食過一啲咧係用鹹檸檬做嘅，I am so sorry， 我覺得咧係好難食嘅，即係我其他就咁鹹檸檬，我覺得額外做其他嘢係好食嘅，陳皮額外做其他嘢咧OK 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呢一個陳皮檸檬加埋呢個烏頭咧 ，not my cup of tea 啊，即係我頂唔順啦。但係我諗冇理由即係得呢一個煮法㗎嘛，係咪啊？烏頭其實我見到烏頭嗰啲肉咧，真係啖啖肉，我係好想吔嘅。咁但係嗰個煮法咧，我真係頂唔順啦。咁於是乎我諗，有啲咩方法煮魚係好食嘅咧？咁樣咁我諗日本人煮魚，喂出晒名啦。咁我不如用日本方法去煮啦。跟住我就用咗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食譜啦。太嫂同我都好中意食，即刻咧集咁啊食晒成兜魚嘅係。嗱，我唔知你啦，你可能咧係陳皮檸檬嗰啲烏頭 fans， 但係如果你唔係嘅話咧，恭喜你有出路啦！嚟啦，煮啦！好咁啊，首先咧我哋就有一條烏頭啦，咁啊買翻嚟之後，當然係去晒啲鱗片啦。咁然後如果去魚檔咧佢冇剪走啲鰭嘅話咧，咁你可以用鉸剪咧剪走啲鰭啦，呢度啦，呢度啦，呢度又有啦，呢度又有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咧翻到嚟咧，當然要沖洗下嘅。但係我就想俾大家望一望咧入邊啊，呢一個咧，哇，好正啊！一定要咧攞埋出嚟煮㗎下一陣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處理下咧呢一個烏頭嘅味道啊！好，咁我哋點樣處理嗰個烏頭嗰陣味咧？就係要落啲鹽嘅。咁咩叫烏頭嗰陣味咧？就係有啲人形容係泥味啊，嗰種腥味啊喺度嘅。咁我哋咧就用鹽咧去處理下佢，喺入邊就滲啲啦。其實呢啲係肥嚟嘅，好正。一陣咧煮埋好好食。好，第二邊同樣地咁做。好啦，咁啊搽完晒之後咧，我哋包住保鮮紙，然後放落雪櫃咧醃佢咧，起碼1小時啊，起碼1小時。但係假如咧你真係要做定先嘅話，醃過夜都得 ，OK。不過咧起碼都要1個鐘頭 ，OK。好，跟住咧我哋會揾一個呢啲咁樣嘅紹菜出嚟咧，就當係拌菜嘅 ，OK。咁樣咧，我哋處理呢個少少嘅紹菜啊、黃蘿蔔又好啊咁樣，我哋咧要將佢咧逐塊葉咧掹出嚟先嘅。嗱，冇掹咁多住，掹咗一半先。好啦，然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其實我哋咧就係想將嗰個框同埋嗰個葉咧分開嘅。我哋攞幾多咧？呢一個硬嘅位呢一度 ，OK。我哋攞咁多。呢個就係嗰個框啦，然後咧嗰個葉我哋分開，原因咧就係因為框要煮嘅時間咧係耐啲，葉咧就快好多嘅。如此類推，做埋呢啲先。知道咁上下咧，可能突然間有人醒覺啦嚇，就係話：喂，太太，使乜咁煩？逐塊搣開之後先切啊！一嘢咁成碌中間度斬開咪得咯，使乜咁煩咩？如果你係咁樣講嘅話咧，即係話你好少咧搣開嗰啲咁樣嘅紹菜嚟望啦，因為你搣到咁上下咧，到佢中間咧係會越嚟越細塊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突然間喺中間斬咧，係有可能斬到呢一度嘅，咁就好醜樣啦。唔係話唔得，我中意整齊啲咁解啫。好，呢啲咧咁細塊咧，我就唔搞佢啦。OK， 咁我當佢框咁做啦。呢啲擺埋一齊。當然呢啲咧係要攞去洗啦。跟住我哋咧再切一
棵京葱嘅白色部分，洗埋佢咧，然後就等一等嗰條魚醃好啦。咁啊醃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去做嗰個煮魚嘅汁噶咯噃。好，煮魚嘅汁，我哋咧首先咧就裝咗一煲水先，跟住我哋咧就揾一啲 dashi packs 啊，一啲高湯嘅湯包啦嚇，咁啊呢啲咧喺一啲日本嘅超級市場咧都會有得賣噶啦，好方便嘅。跟住咧，我哋攞埋呢一個京葱放落去，冚蓋，煲滾佢，煲滾咗之後咧，再用細火咧煮多佢5分鐘，出一出味啊！好啦，我哋等緊個湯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處理下個魚咯喎。咁啊，其實咧醃完之後咧已經係好正啦。我哋咧就要將佢咧斬件嘅。咁當然咧冇乜所謂啦，唔好搞咁多嘢。咁啊，盡量咧近個頭去斬一斬啦，因為個頭你都唔會壓下噶啦。不過切咗之後就係咁啦。OK， 然後咧我哋就斬一個厚啲嘅，因為咧我哋要去煮嗰陣時咧，唔想太薄啊啲魚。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咧去處理啲魚啦。好，哇，正喎！呢啲肥膏喺埋入邊。好，放翻喺度先。好啦，個日式高湯咧煮好咯喎，好香啊嚇！而家咧我哋就要將嗰啲湯包攞走啦，撳翻啲多餘嘅水分落翻個湯度，啲味道更加好啊，正。跟住我哋落啲味淋啦、冰糖啦、日本醬油，跟住咧加多少少鹽落去嘅，搞勻佢啦嚇。好，然後咧就攞我哋嘅魚咯喎，我哋放咗個烏頭落去，哇，正啊！但係要留意咧，我係冇滾咁樣放落去㗎嚇。跟住咧，而家我哋就開一個中火，冚翻個蓋。煲滾咗之後，即刻咧轉呢一個細火，然後咧煮佢幾耐咧？煮佢個半鐘頭 ，yes， 慢慢煮佢，等啲肉咧慢慢腍 ，OK， 係一定好 juicy 噶，唔會話硬晒嘅 ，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煲滾咗之後，即刻轉細火咯喎。好啦，煮完咗之後咧，我哋熄火冚蓋，由佢咧喺入邊休息咧30分鐘。咁我哋都做埋呢一個動作啦，咁啊打開嚟望望先，哇，正嗱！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要攞翻啲料出嚟啦，輕輕攞翻出嚟，哇！因為咧雖然佢好似好實淨，但係咧都有機會散㗎，已經散咗少少啦，哎呀，散咗添，好，攞埋個魚頭出嚟先，啲魚尾都攞埋出嚟。攞埋啲京葱出嚟，好，啲魚其實已經 ready 噶啦。咁我哋點解要攞晒啲料出嚟咧？就因為我哋要煲翻滾佢，然後咧就係煮嗰啲菜嘅。如果咧你連埋啲魚一齊煮嗰啲菜咧，唔係唔得嘅，但係你唔可以煮太多咯，煮少少咯，只可以 up to 你嘅，其實係 OK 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啊想煮多啲嚟食，所以咧我就攞走啲魚咯，就係咁啦。好，等佢滾就煮菜啦。好，滾咗啦，咁我哋咧當然放啲橙落去先啦。呢個汁係好香嘅，因為咧佢已經有晒烏頭嗰啲魚油喺入邊啦，咁所以咧你烚呢啲菜咧，佢就會索晒落去，哇，好好食啊真係。好啦，咁而家咧煮熟咗啲橙先啦。好啦，水一滾咧，我哋就落埋啲葉咯喎。哇，正！嗱，我咧就中意啲菜咧就爽身啲嘅，咁於是乎咧，當呢一個葉放咗落去之後，一滾起咧，我就熄火噶啦 ，OK？ 滾咯喎，咁啊熄火，上碟擺埋啲魚，咁啊搞掂噶啦！食嘢啦，喂，正啊，哇，黐線喎，so soft。So soft， 飲啲汁先，哇，好正，再吸啲菜，哇，呢嚿肉 ，look at this， 哇，好腍，唔客氣啦，入晒味啲魚，哇，好食，小朋友都中意食我覺得，因為咧佢甜甜地啊，咁啊好味啲啦，咁啊當然，如果你小朋友細嘅，咁啊小心啲魚骨啦嚇 ，OK。
個汁咧仲可以撈飯添，好香個魚油味，超正！呢個咧係我最中意食烏頭嘅方法，大家不妨可以試下。多謝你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食多啲魚。